飯煲。寶寶一齊。我唔識，你幫我總之做條先。波波日日都會帶小狗去散步，跟住呢，見到一隻狗去汪汪汪汪，跟住開始找第二隻小狗。狗狗識得做咩啊？狗狗識得搖尾巴，狗狗識得接波。狗狗唔見咗喎！呢度。狗狗唔見咗喎！跟住唔喺呢度喎，跟住唔喺呢度喎，唔喺呢度喎，唔喺個海度喎。我是狗，為何要我是狗？跟住走到石，見到麵包喺度望住人食喎，跟住抱我是狗，返屋企食飯啦。